哈嘍，各位親愛的好啊，不姐姐大媽講馬頻道出嚟同大家高高興興迎接馬年先，最緊要新嘅一年大家要事事如意喎，仲要財運亨通添。不過首先我就要你哋遵守我嘅要求3部曲教喎。睇完片俾撚返個 like 我，新嘅一年唔好再做孤寒縮骨撚啦，想繼續睇我片嘅就可以訂閱我頻道啦。唔鳩使怕醜教喎，多閪啲人留言支持，幫我推一下片都得啩。好啦，聽日初3田草11場賽事，我啲濕鳩心水馬，又同大家分享一下先。首先，第一隻，第一場5班草地1200號馬嘅首進，前一仗跑長田草1200就輸咗，更加俾人捉鳩咗去問話添。睇得出嗰場騎師直路揾位真係好撚有問題咯。上一場就即刻專鳩登增程跑田草1400又輸埋，梗係啦，無閪非想洗下底先啫。4歲馬今季田草1200曾經2次入3甲嘅，睇嚟呢場返嚟呢個路程，應該可能已見返真身啩。呢場俾佢執鳩到個2檔。前段都應該好撚容易響埋難留住嚟跑，直路都係同人鬥衝價啦，慳鳩咗腳頭同賺啲形勢添。馬嘅進度空間仲有好撚大嘅，幕後都認為響5班係一鳩定有實力嘅，唔撚會係廢柒馬啩。最近神貨就以踱步為主，馬睇落就非撚常有暗火喎。至於騎師就改配咗布紋條陰濕鳩。陰濕鳩條鳩近排都軟咗好耐，應該係時候硬返啦啩。呢場對佢有返啲信心喎，我稱返住呢隻先。好啦，第二隻，第二場4班草地1200，稍為睇好係2號馬嘅宜昌光輝。呢隻馬上一季響香港初出就可能以用輕鬆嘅姿態贏一場田草1200，而且仲係響3班添。睇落應該有啲質素嘅，今季出嚟跑咗幾場都冇乜撚嘢表現噃。不過上一場速程跑田草1000追返個第3，應該有返啲作戰水準㗎啦。依家降撚咗落嚟4班跑，如果話佢唔夠實力同人抽嘅就係鳩人㗎啦。檔位就執咗個唔撚錯嘅5檔，估計應該都係留鳩住嚟跑㗎啦。幕後都講撚明。直路揾位要醒定啲，唔好再柒下喎。神貨快跳，馬身飛鳩常紮實，睇落好似打撚死人咁嘅款添。騎師係柒頭皮蔡明少，希望柒頭皮有返啲水準啦。不過計馬嘅實力係值得搏一搏嘅。好啦，再嚟第4場第4班草地1200，呢場我揀返4號馬嘅馬鳳凰。上一場田草1200就玩撚晒嘢，成條直路都揾唔閪到位出，隻馬都冇撚騎過嘅，幕後都屌晒老母閪㗎啦，因為隻馬而家響4班係好撚有着數嘅，見鳩到隻馬今季嘅成熟進步嚟得好好添，從化操練都好鳩積極㗎啦，拍跳都生生猛猛，睇嚟搏殺嘅心態都唔撚使點樣懷疑㗎啦。騎師依然係錫身撚何澤堯，錫身撚上一場直路塞車俾人屌完，呢場肯俾鳩返佢再騎，我估計佢心撚急想補鑊㗎啦，所以有理由俾我呢場繼續跟進呢隻馬嘅。好啦，繼續第8場第3班草幾1200，呢場冇撚得諗喎，4平8穩捉返住1號馬嘅開心指數㗎啦。上一場田草1200收撚晒韁繩贏馬，根本喺3班都留唔鳩住㗎啦。4歲好有質素同好早熟嘅馬，上到2班都大撚把世界啦。幕後睇呢隻馬都好高添，操練都做到十足嘅。騎師係潘頓條大奸鳩，大奸鳩呢排做咗大眾尿壺咁耐，應該要轉換一下角色啦啩。以馬論馬嚟講，呢場真係冇撚理由唔再搏呢隻嘅。好啦，最後一隻第11場3班草地1400，嚟到尾場，又睇啱隻冷門馬，
又用嚟搏一下冷門位置先，就係11號碼嘅金會千歲，4歲則新進步緊嘅馬，今季真撚係揾啱條新出路喎，響4班贏咗2場田草1004添，上一場孭鳩住131磅，見佢喺埋難撲上去贏出嚟都係好鳩輕鬆嘅，當然騎師攞位都值得一讚啦，今場升閪咗上嚟3班跑，實力會唔會有啲懷疑呢？咁呢啲未鳩見底嘅馬，又唔撚可能完全將佢睇得好下風喎。尤其係今次嘅磅位，減返成11磅，孭鳩住120磅咁輕磅，唔多唔少對呢啲跑後上爆炸力嘅馬有返一定好撚大幫助嘅。幕後將認為，絕對有能力可鳩以再搏較喎。神貨見隻馬狀態依然冇柒低落嘅，保持住作戰水準添。騎師就配咗個大春代艾少禮，大春代近期手風好順喎，我對佢都有信心嘅。今場可能好撚多人對呢隻升班馬嘅能力有啲唔係咁睇好，所以一定係冷門，賠率分頭一定有添。我就用自己嘅觀點分析，覺得呢隻馬係非撚常值得一搏嘅，我就單賭佢冷門位置，應該一鳩定有斬獲嘅。好啦，我啲濕鳩心水馬又講完啦，又同大家重複一次先。第一隻，第一場8號碼嘅首進，跟住第二場2號碼嘅宜昌光輝，再嚟第四場4號碼嘅馬鳳凰，繼續第8場1號碼嘅開心指數，最後一隻第11場11號碼嘅金會千歲。好啦，我啲濕鳩心水馬，你哋會唔會覺得真係好含得撚呢？就算點都好，睇完片記撚住俾返個 like 我㗎，訂閱我頻道，多啲留言幫我推一下片教喎。好啦，筆姐姐要講拜拜咯，最後再祝大家馬年行大運，萬事得心應手㗎。好啦，送個 goodbye kiss 俾大家先，下次再